正經食就唔肯定好食過上次嗰個海邊嗰個 tourist trap。雖然佢唔難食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亦都好食好多。準備啦！我哋好冇 table manner？ 我勁冇 manner， 個肉質係腍好多。我終於都明點解呢間嘢係 like 4.9星定唔知4.8，勁賺咁樣。我食跟住你係。唔係啊，真係可以坐㗎。咁就而家先可以坐。好得意啊 ！Oh my god！ 個揸車嗰個人有失憶。哇，好似去咗宜家家私。準備進入超空間。轉鬼嗰個棍。哦，即係嗰個電車難題嗰個棍，電車沒有了，我的人生只剩難題。呢個 DLL 兩個分開走嘅，因為嗰車係分開嘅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個車嗰碌一彈咗，咪成個車都彈。你哋邊個是食嘢？哦。bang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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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ego 版。係啊，估下邊個喺度？要食一次啊！咩啊？哦好。我招牌動作係飲水啦。嚟啊！3、2。我嘅攝影伙伴嚟到英國，有啲好掛住香港嘅嘢食啦，所以我哋今個 trip 咧就係瘋狂咁樣進食。首先第一站我哋嚟食米線。天氣唔好嘅一日，所以咧我哋就決
去回顧。即係呢一個 part 就真係要 try 條片嗰 part。OK。早知就錄低佢啦，點解我停咗嘅？啱啱我準備錄呢個嘅時候，有啲好 cute 嘅 teenager 走過嚟同我講話，佢哋好中意我哋嘅 outfit，然後中意我哋嘅 accessory。唔係啊，佢話我哋，或者可能個女仔淨係中意級女體質嚟嘅，次次出街都係女人讚我。我掛住讀 B 多。然後咧，我係着住呢個世界旗嗰個 outfit，因為我從來都唔着褲，所以咧我要影住佢有咩反應。搞咩啊？我哋去到邊嗰個烏雲就會跟住我哋。大家，我發現我哋倒轉行咧，呢個世界會好美好，所以我哋撞住。係一直影呢邊咧，就有一直嘅靚，因為嗰邊咧係唔知咩字。間喺海邊嘅餐廳食海鮮啊！我啱啱食完甜品，食完甜品就要食鹹品。我哋而家耳邊播緊一個好適合夜晚聽嘅 playlist。我啲口水流到去澳洲啦，搞死佢笑我。忍唔到笑。Taste test。其實我覺得幾好食，但可能因為我唔識食。唔係，係好食㗎，雖然海水係有少少苦啊，但係食落去咧，呢一個位啊，呢個連結位係超甜。我哋可以嗌多半打。實死！就係因為我哋兩個嘅生日係好近，我哋爭1個禮拜啫，所以其實我哋係一齊出嚟慶祝生日。呢餐就係。
晒嘅泥度。
住咧，我哋啱啱都係食緊啦，跟住我哋又嗌咗兜飯，跟住話食完之後咧覺得哇好暈，突然間好想瞓低，跟住我就話我哋應該係飲醉酒啦，因為呢兜嘢落咗好多紹興酒。我想講啱啱嗰個肇慶酒 gag 咧，佢除咗喺個 gag 之後，佢仲係個事實啦，因為我哋兩個真係 wing 到不得了，唔知係因為太焗定點樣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聽日就唔知會唔會見。唔係佢哋唔需要知我係咪兄弟，因為就算係後日我都可以話係兄弟。我要喺度講一個冷知識，一個熱知識，就係 Nadia 喺剪片嘅時候咧，係會將時序錯位地分配，為咗呢個視覺嘅效果嘅好睇。所以我話 the next day it's actually not the next day, it could be like yesterday。因為起裙咧，佢見到今日有少少太陽，所以佢就咁着住入面嗰件單薄嘅一個恤衫出嚟啦。而家嘅溫度係就嚟個位數㗎啦。佢就自己去咗大笨鐘嗰度睇咗先啦。At some point 佢就話佢要變成呢個大笨鐘。唔好意思，今日我哋未飲紹興酒，所以咧，我哋未有呢個拍 vlog嘅勇氣。喂，原來紹興酒可以真係就咁飲㗎咯。可以㗎。我覺得佢好似攞住嗰個馬莎嘅 chocolate tart 咯。我哋就緊握時間。把握時間。係啊，緊握時間。你知唔知咧？當你不斷咁樣講中文同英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兩種語言都講唔好。Major 連中文不。今日係俾倫敦 Underground fuck 嘅一日，其實唔係日日都係俾佢 fuck 嘅一日，不過今日 fuck 得特別開。我哋啱啱1公里直衝去趕呢架車，結果其實佢4分鐘之後又有一班。anyway 我哋上咗嚟呢架死人落梯車，要拍呢個死人 vlog。俾人 dislike 咗，尤其自己。keep 住美麗咧就可以講乜都冇人鬧，只不過我未到嗰個程度嘅美麗，所以你鬧我啦。藍天白雲嚟㗎，即係我其實一唔係 UK，我哋一係 Hell enjoy hell bitch。我係呢個露露，我嘅情緒係大部分時候係沒有，有嘅時候咧就係100% 係憤怒，真係好開心情緒。憤怒都開心。點解我戴帽啊？因為咧，你兩歲係啊，我可以入直接咗。但係個灰色，咦唔係喎？你睇下喺個 can 入面係藍色㗎，大 tram。好靚啊！藍天白雲。係喎，唔怪之啲人話唔相信我科入面嘅任何地方啦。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布萊頓，可以見到我哋兩位記者咧係站立都係有困難嘅，我哋係寸步難行。有困難咧，所以偷閒。所以而家我哋就去一個 cafe 食一個蛋糕仔，跟住再去食晚餐。大家從來都冇估過，大家其實係 follow 咗呢個美食博主，因為睇我個樣就知同美食係聯扣唔上任何關係。啊，除咗可能個美食係我本身。我覺得就係呢啲。哥哥喺度嘅話咧，呢個已經係佢講咗啦。因為而家佢唔喺度，所以我要代佢講。Breaking news！ 你見到觀塘海濱唔係